呢個咧就係百合蓮子、印度椰子切碎咗啦，烏雞、紅棗同埋鮮淮山。呢度係用咗1.7L嘅水啊，加咗1.7L水落去。咁煲咗2個鐘，用湯嗰個 setting 啦，出嚟都係差唔多水分嘅。咁變咗都我哋4個人啦，2大2細飲到2日咯。每人每一日有1碗細湯碗咁樣。我覺得呢個盅真係實在太方便。我建議就買呢個9點幾列呢個。6點幾嗰個真係唔夠，除非你諗住唔過夜咯，即係淨係嗰日飲完就算。但係我覺得好似煲咗2個鐘頭，跟住淨係飲嗰日，我不如留多煲多啲，留第2日再飲，因為第2日有時真係顧住煮飯教功課，唔得閒又去煲㗎嘛。咁我覺得隔1日 OK 嘅，飲埋佢。